你啊！有冇咁黐錢咯？我都唔想，但係情難自禁。佢你睇下你又整到幾污糟，仲唔想去沖多個涼添？佢邊個嚟嘅？佢嚟沖涼嘅啫。佢係顱骨骨折，引致腦硬膜下血腫同埋腦硬膜外水腫。X 光片顯示佢大腦局部失血，係頸椎腦底動脈供血不足。咁複雜嘅？哦，唔複雜，3個字講晒，腦震盪。佢係萬中無一㗎，20幾歲人腦筍都未生埋。今次係由於高空硬物打中個鬧隙，引起呢個症狀。學名係無定向喪心病狂間歇性全身機能失調症。佢嘅行為冇邏輯、冇規律、冇意識，簡直可以話係不可理喻嘅。係咧，佢有冇老婆或者女朋友啊？你去揸車我，得埋我啊！剛剛走晒啦。咁都好，唔使害人。不過你哋屋企人就要辛苦啲照顧佢啦。又關我事？做咩望住我啊？得，我會請我開會照顧佢嘅。醫生啊，總之佢冇得救先得㗎。我哋過嗰邊傾。老實講，機會就好微啦。除非佢受到一個更大嘅刺激，大量谷血上腦，咁或者會通翻。醫生啊，佢有啲咩病徵㗎？哦，佢嘅病徵咧就包括有抑鬱、癲癇、精神分裂。邊個又唔幫啊？你又唔幫，邊個又唔幫啊？我又唔幫。輕佻驕傲，哼，冇大冇細。哇！大嫂都寫你真係冇大冇細喎你。就係咁啦，有犯罪傾向。家陣老笠嚇，除咗條底褲出嚟，唔係要錢啊，要條底褲啊！咩啊？底褲都唔着。月經前緊張。你玩我啊，四眼仔？哦，係呢樣嘢啊，女病人至有嘅。不過嚴重到佢咁咧，男病人都可能會有嘅。仲有，佢會有自殺嘅傾向。佢真前假痴，我何嚟都唔會再心軟㗎啦！為你跪喺度向我叩頭認錯。係我唔好，我對唔住，你殺咗我，殺咗我！你唔好以為我唔會啊！你喐手啊！你唔殺我自己都想死，死得我唔係人，我唔死都冇用。阿公食塊面先啦。為何世
間兩緣，每多波折。我唔理佢再講乜，就今次我殺佢唔死我就自殺。家陣老笠，男左女右趴埋牆，唔該。Pretty woman, walking down the street. Pretty woman, walking down the street. 啊 ，Pretty woman 揾老襯 ，Pretty woman 揾老襯。一個字，絕。意唔意外？入嚟ですか？意唔意外？開唔開心啊？灰姑咪落咗畫咯喎！羅氏啊，係啊，表姑奶奶，今日有地方去咩？我老公約咗我食飯啊，慢慢睇。哦。